唔係點解你好似笑起上嚟好似有少少戇鳩咁樣嗰個聲？你本身個人係咪都係戇鳩鳩咁噶？喂，阿電話，係啩？有陣傻氣定係乜撚嘢啊？喂我唔識形容，即係點稱呼啊？我屌！喂，喂係有聲啊？喂點稱呼啊？係你等等先，我熄翻嗰個。唔好意思啊，收唔收到啊？我唔喺香港。哦，你好，點稱呼啊？Hello，誒誒，電話啦，電話啊？係。你咁點啊？電話你仲有咩我想嚟分享？分享喜悅啊！係我前幾日咧喺機鋪打機，日本嘅機鋪打機。話咩啊？陰 game 抹槍之後打機完唔係抹槍，有部唔知咩機新新地，香港冇，點玩法？好似彈琴咁樣嘅。彈琴係咁，然之後嗰啲嘢就掃落嚟咁樣，全部 LED 嘅，係咪咁樣噶？唔知嗰部係咩機嚟，我未玩過，我未見過香港有啊。OK，唔係麥，係係之後咧，我打完之後咧，我唔見嗰部電話啊。哦，所以你就叫然後呢電話。係啊係啊，哦因為我諗唔到咁樣。然後咧，我喺我就不停喺度揾啦，揾緊嘅時候咧，我就突然間講咗一句粗口，就喺度話：屌，我部電話去咗邊撚度啊！然後咧，唔係，等陣先，我就你而家冇玩緊音 game 噶嘛？你而家咩啊？我而家冇啊！冇噶嘛？即係普普通通 call in 上嚟啫嘛？係嘛？我而家係啊，哦，我以為你玩緊音 game 啊！點解咧？唔係聽好似窒下，好似有啲嘢即係 keep 住。哦，因為我用緊耳機啊，哦，關唔關事啊？應該關事啊。係咁點咧？屌完老母之後點咧？我唔係然後咧，我就講完句粗口之後咧，係我就突然間隔離咧就有兩個香港人啦，佢哋咧就話幫我打電話揾我部電話。係啊，我其實係覺得好感動，因為我冇諗過咧，突然間遇到香港人啦，唔知點算。但係你有冇諗然後過一打完個電話就係喺嗰個香港人個袋入面震緊咧？佢原來喺度，屌你老母，俾翻你先嚇。咁如果係咁，佢都幾勁。哦，咁係點咧？之後佢哋仲要好好咁樣跟住我一齊行嚟行去喺度揾咯。哦，即係陪你揾咁樣。頂，有人睇到嗰個 face。唔係你咪，喂，屌你啦！就首先第一樣嘢，你唔好睇 chat room，你唔好喺度鳩笑，你全程投入喺度講你嗰件事情得啦。我唔望。 OK，咁啊，即係有兩個香港人就幫你揾啦，咁樣跟住又點樣咧？係。然後咧，佢哋一齊跟住我喺度行嚟行去咯，喺間機鋪度。但係佢哋即係超好咯！突然間我企喺度，我無啦啦講一句廣東話，佢就已經主動話幫我揾。係咩人嚟嘅嗰兩個？男仔嚟嘅。一男一女。哦，一男一女嚟嘅。OK。係啊。之後仲要走上3樓啦，然後又走翻落1樓啦，不停喺度同啲日本人問佢哋嘢，即係佢哋都繼續企喺我隔離，繼續幫我咯。我就係覺得嗰刻覺得好感動。OK。然後然後咧仲要咧，後來咧隔離仲有個日本人咧都幫我手咯。吓？係啊，佢走過嚟同我講話，叫我同 staff 講話，叫啲 staff 睇 CCTV 咁樣。
哦，就係因為唔見咗電話，咁即係想睇下係咪有人笠咗咁樣。係因為佢見到我趴低晒，不停喺度望啲機底。哦，係。OK，咁我就係嗰下覺得好，因為我一個人啦，之後如果唔見咗電話，唔知點算。然後我冇諗過咁啱就即刻有兩個香港人企喺隔離，因為我本身去嘅時間，去嗰陣時係冇乜香港人嘅。係 OK，係。搞完一輪揾唔揾到啊？哦，搞完一輪之後咧，最後原來係有日本啲 staff 執到啊！哦，原來係我戇鳩打機嘅時候跌咗落地下。係，咁就員工就執到，冇錯。咁就俾翻你，係。咁就冇事啦，係嘛？係。咁咪好咯。係啊，所以我打上嚟分享起咗。哎呀頂！我第一次咩啊？咁多人嘅時候打上嚟，搞好緊張啊！唔係啊，咪好咯，冇揾到翻咪好咯。係啊，所以你就係而家問緊覺得好好。嗰部失而復得嘅手機打緊上嚟啊！冇錯。少根本。你講嗰套One Piece 嗰套係咪大獎係咪路飛捉住黃猿嗰套啊？係啊，好似係啊，就係。哦。我目標係 B 相咯。 B 相係卓洛嚟嘅喎。係啊係。你中意卓洛啊？係啊。哦。唔係點解你好似笑起上嚟好似有少少戇鳩咁樣嗰個聲？你本身個人係咪都係戇鳩鳩咁嘅喂？阿電話。係啩？有陣傻氣定係乜撚嘢啊？喂，我唔識形容，即係係咪㗎？係咪㗎？係啩？應該。乜撚啊？有冇人咁樣話嘅喎？即係喂阿電話啊！係。你真係好似有啲戇鳩咁樣定？有啊。嚇？係點樣？通常係點樣講㗎啦？通常點講？喂，點解頂你真係即刻有人 follow？咩啊？有人爆咗？唉，唔講啦，唔講啦。咩啊？你講緊乜？唔係你講乜撚啊？屌！唉，大鑊啦今次。咩啊？有啲傻氣，你而家睇到啦，俾人不停話低能啊！唉。咁就臨尾問大家食咗飯未就 cut 線啦，自己。好啊，好啊，好啊。今日瞓咗覺未啊？咩啊？符合翻我打上嚟嘅人設，所以我就問啲奇怪啲嘢。拜拜。哦，係咁啦，拜拜。哇！咪電話佢真係好撚有病呢條友啊！